本節目內容根本反映緊主持人個人之意見，講得出就唔怕認。歡迎收聽《尼魔淺笑》，我係恥笑部職員魔鬼。我係黐笑部打雜。打雜，我哋今日唔好講呢啲咁樣嘅民主啊，定係啲咩選舉啦，我哋玩賽馬直擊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嚟！好正！嚟入場賽事，第一場賽事，第一班短途賽啊！時日夜晚上7點半鐘，其實講緊時日就係星期日晚嘅7點半鐘，喺馬房民主短路嗰度主場進行嘅。大家都知咩事啦？據聞呢，入閘馬匹1號啊胡蘇呢，因為唔擅長跑泥漿摔角場地，同埋明知場裏面布滿陷阱啊，即係奶媽嗰啲奶啊，同埋黑哨嗰啲彈弓啊，彈嚟彈去嗰啲啊，跟落場中伏喎，搞到跛腳啊，影響水準而臨時缺席嘅。有指呢個馬房呢，就希望官戰同埋養戰專心咁應付往後嘅焦點賽事。2號大熱奶媽，介紹埋3號馬胡官，哇！一出場聽佢氣勢好似好磅礴，但係其實有暗湧嘅，點睇啊？安東尼有暗湧，我覺得呢匹馬咧，胡官咧，其實琴日表現唔錯啊。雖然年紀係老咗啲，但係咧步伐咧一啲都唔緩慢啊，而且冇口吐白沫啊，都係一匹好馬嚟嘅。掂喎，啲彈弓彈嚟彈去，啲奶媽啲奶揈嚟揈去。佢右邊有奶媽嘅奶噴，左邊咧就有彈弓喺度彈佢。我覺得佢好似甩甩地馬噶咯喎。今次奶媽就真係戰意高昂啦，真係，因為有阿爺欽點加持啊，真係嗰個4萬咁口嘅眼神。4萬咁口點會眼神啊？安東尼打雜，4萬咁口係形容佢個嘴型啊嘛，點會形容佢眼神？加埋佢隻左閃右閃嘅高潮啊！佢唔係有樓有高潮嘅，有得入閘就有高潮。嗰啲奶係由對眼度射出嚟嘅，好明顯。雖然葉柳呢匹馬咧，真係血統就優良啦，久經沙場，但係就冇計啦。中央唔中意佢，所以都要提早落閘啊。不如你繼續講下咩啦？我哋個賽事嗰陣時個評判係點樣？賽事評判講個簡直唔係評判，嗰個簡直係場地嚟嘅添啦，仲講評判。因為評判呢樣嘢啫，大家話係咪？投都冇得投啊！我哋連去買邊一匹馬贏都冇得買啊！諗住中下3T 啊嘛，個運又冇喎。我哋講翻首場賽事先。首場賽事3缺1啊，冇咗胡蘇落場嘅時候，唔緊要，我哋一樣都好有熱度嘅。好，個個都睇過直播啦，係因為2號、3號、2號、3號，即係個個好喜歡嗌8號風球嗰個氣勢出晒嚟。賽事一開閘啊，見到胡官開始搶閘啦，炮轟現屆嘅政府。喺呢個早前嘅形勢嗰度已經見到啦，哇！佢喺跑馬地榕樹頭嗰度跑開嘅喎，榕樹頭跑哇！真係唔怪之佢可以對付泥漿摔角賽，即係嗰啲咁嘅出咁轉嗰啲咁多人嘅地方。佢喺榕樹頭度跑埋上棵樹嗰度添啊！從高處眺望，跳咗上榕樹頭之後咧，又去埋廟街嘅地下嗰度喺度跑喎。佢嗰陣時眼見嗰所謂黑嘟馬咧，就收埋啲外圍啊，所以令到呢匹馬咧就立志咧就讀呢個法律。我唔知點解馬可以讀法律啦嚇。總之而家係啦，讀馬嘅法律。總之而家咧已經變咗隻老馬啦。即係你睇下呢個場地幾不公平。你睇下啲奶喺度啡，啲彈弓喺度彈，哇！啲泥地變咗隻漿咁樣，所以咧呢匹老馬咧就即刻喺度搶姜，喺頭段嘅時候咧就放鞭試圖喺度拋開對手喎。奶媽唔弱啊！佢熟讀呢個書同埋主場嘅優勢喺啲奶嗰度運行。啲奶好核突啊！憑住自己喺奶中暢遊30年嘅資歷。質疑呢位胡官淨係識得上榕樹頭同埋喺廟街地下嗰度行嚟行去，未試過潛入奶水嗰度啊！點知呢兩隻馬喺奶水泥地嗰度角力緊轉彎嘅時候，突然之間殺出呢個黑哨湯澤咩馬嚟㗎？唔知咩馬嚟嘅喎！突然之間
佢話喎，擠鬼落佢話嚟隻馬自己識講嘢啊，話自己係呢個奶漿賽嘅主持人啊，就喺度跑到嗰度裝彈弓彈下彈下啊，即係咧跳跳虎嗰啲形式，呢個係跳跳馬嚟嘅，跳跳馬跳過嚟啦，就質疑阿胡官落場咧就圖阻止阿奶媽佢跑出嘅啫。喂，大佬啊，跑馬咁梗係力圖阻止其他人跑出㗎啦，唔通讓賽咩？係咪先？好彩呢隻胡官唔係省油嘅燈。佢反指呢個咧所謂嘅湯渣唔知喺邊度走出嚟嘅黑色黑陀陀馬咧嘅中間路線同埋身份係唔會有人信嘅，俾我都唔信啦，係咪先？無啦啦喺牆側邊度彈入去喎，你又唔係中間度跑出嚟喎，俾我都唔信啦，有眼睇噶嘛。喺一個賽地嗰度咧彈出又彈入嗰種嚟嘅，梗係冇人信。你做咩彈出又打我啊？阿胡官呢隻馬前提發力一躍避過晒嘅湯渣裝嗰啲彈弓啊，不得了啊！即係原來阿胡官嗰啲咧榕樹頭爬樹係有翻咁上下嘅彈跳力㗎。點啊？幫到你，好刺激啊！真係刺激啊！呢場比賽，哇！大家知唔知我哋講緊乜嘢？咁樣講到咁都唔知。呢個湯渣真係裝彈弓裝到出晒面。喂，嚟啦！賽事轉入直路啦，轉入直路啦，過咗彎轉入直路啦，兩匹馬火力全開啊！奶媽以多次唔識得金融嚟到質疑啊對手啊胡官啊，我唔明白點解啲馬要識金融啦嚇，但係唔緊要啦，講下啦嚇。阿胡官喺外側壓力嗰度，側至內側欄位嗰度，並且加鞭推進呢個力壓嘅胡官，稍為收慢避開咗奶媽嘅陰奶同埋後蹄之後咧，就繼而催策助騎，而曾經咧就擔任過，即係喺奶水度都起碼輕輕游過13年嘅經驗，嗰度仲有 A.O. 牌奶水，A.O. 牌奶水又合作過冇難度啊！所以話奶水佢都飲過唔少㗎，係咪先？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啲咩。唔緊要。好精彩啊！我覺得阿奶媽唔知係咪見到胡官發力爬頭啊，使出呢個回馬鞭啊，將佢後面嗰條馬鞭啊鞭去後面嗰度啊！參選前從來冇人話佢係689.2.0，哇689.2.0乜鬼嘢 number 嚟㗎？咩馬改埋啲咁樣嘅 number 咁密突，689已經難聽㗎啦，仲要689.2.0喎！奶媽叫奶媽啊嘛，真係啊不知所謂。更稱話哇，我同呢個689分別好大，佢係男人，我係女人，鬼唔知咩？你有奶㗎嘛？咩係馬啊？佢係公馬，我係乸馬。你講粗口。乸馬咯，冇乸馬，公乸。仲有呢隻奶媽唔識買廁紙，唔緊要啦，我唔會唔識用 expect 隻馬識得買廁紙，同埋佢自己跑步已經得咯，唔需要搭地鐵㗎。馬匹係入唔到地鐵站嘅，OK。OK。之後點啊？嗰場賽事，老馬有火喎，奶媽一系列嘅馬鞭招式，我唔明點解乸馬都會有馬鞭啊！唉，總之佢揈馬鞭揈到甩咗條馬鞭。唔係，佢用條馬鞭嚟做條馬鞭。佢用條馬鞭棘親自己。最後2分鐘嘅賽事，佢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可能啲奶水噴盡啦，突然變到好 humble 喎。相反，阿胡官尾段咧就執起佢條馬鞭，係咁揈佢，係咁抽擊佢喎。阿胡官用條馬鞭。係阿胡官執起阿奶媽條馬鞭，係咁抽擊翻奶媽轉頭。好核突！胡官用佢條馬鞭抽埋。阿胡官一招一筆過撥款令社福界怨聲載道，另一招清拆皇后碼頭，開啟年輕人不滿，再一招西九故宮博物館冇諮詢，將一件大事大打折扣，等狂揈狂抽啊！奶媽抽咗奶媽2個奶頭同2個馬位。2個奶頭，果然老馬有火啊！真係唔可以睇少呢隻老馬。係唔緊要，中官第一場賽事雖然咧火藥味咧就唔係話好濃啊嚇，好濃烈啊嚇，但係勝在夠奶味濃同埋鞭味濃啊嘛。臨到最後啊，據聞唔少在場嘅馬迷表示啊，話希望見到2位高手再過招啊，實行一招奶鞭抽擊戰啊！好，報道完畢。今日嘅新聞好似其實我哋一直有報咗咁耐，就係報新聞。係體育賽事。係啊。
喂，以後我哋都可以用報新好啦，我哋聞嚟玩。 credit 翻頭先個新聞出處就喺一個平台嗰度 pantoy.hong kong 嗰個標題係湯渣黑哨奶媽脫腳胡官抽鞭。有一個叫黃亞潮嘅人寫啊，但係一睇就知佢係真係好中意跑馬。當然啦，首先要講翻清楚，佢冇寫得咁核突嘅，係魔鬼我自己加咗好多個人嘢落去，搞到咁核突嘅。係啊，咩奶頭啊、奶水啊、咩馬鞭抽擊啊，呢啲 SM 嘢全部都係咧魔鬼咧自己即係習慣咗呢啲咁嘅生活咧，而即係創作出嚟嘅，即係。因為你對呢場賽事有咩睇法啊？打雜安東尼呢場賽事有冇得買嘅？齋咁啊睇。係，即係冇得中3T，好唔過癮嘅我都知。不過隻跳跳虎咁樣真係唔好詆毀跳跳虎，係跳跳馬。跳跳馬係咯，隻跳跳馬彈出又彈入，喺度扮晒主持人。不過安東尼，你有冇諗過佢用邊度跳？馬鞭咯又係，咩豬鞭啊？可能係你知唔知佢係豬又扮馬入去參賽啊嘛？我覺得佢唔係馬咯，佢跳跳豬啊！你知唔知點解？因為豬鞭咧係好似彈弓咁樣嘅。係啊，唔係啞鞭先係咩？因為我讀書嘅關係啦，我有幫豬打過釘。哇！為咗幫佢哋繁殖下一代。你幫湯渣打釘繁殖下一代唔係啊嘛？呢啲哇好辛苦工嚟。哦，河南媽係啊，成場賽事裡面問非所答咯，答啲嘢都好官僚式嘅嘢嚟。佢梗係問非所答啦，出邊有隻跳跳豬喺度啊嘛，幫佢兜啊嘛。好笑嘅就係咩咧？隻跳跳豬咧幫俾晒位佢入嘅喎，即係佢嚟唔切解釋嗰啲嘢咧，佢又係提問翻佢嘅喎。即係我心諗，喂，你隻湯渣豬做黑哨都冇做得咁離譜啊！真係我喺度睇直播嗰陣時咧，就見到嗰啲 Facebook 嗰啲人咧喺度就。即係你一見到阿林鄭同埋阿湯渣豬講嘢嗰時咧，成立都係嬲咁樣。阿胡官咧就全部都係讚。好齊心啊！13000人都睇緊咯，13000人。之後哇，俾人洗版嗰度真係，即係我諗係，即係我哋啲觀眾咧又冇得買喎，冇得買飛喎，咁唯有係用呢啲咁嘅嘢打下自己，打下釘咯。跳跳豬佢嬲豬喎，我知。係啊，本身咧阿跳跳豬就應承咗阿教主阿毓民去做節目噶嘛，係啊，毓民都有睇馬證明。之後咧，阿毓民咧就喺度睇馬嗰陣時咧，就喺度又係自己做直播。咁咧睇到第一節完咗嗰陣時咧，佢就復述緊咧 Facebook 裏面咧其他嘅觀眾嗰啲嘅評論啊，就話阿跳跳豬係黑哨嚟嘅，即係明明咧就係觀眾咧就要入埋場玩，明明係豬又要扮馬跑。之後過咗15分鐘之後咧，阿跳跳豬就 send 咗個 text message 俾阿教主啊，就話因為而家網上咧嘅評論咧，我覺得太離譜啦。而家呢個時候，我覺得唔適合上嚟你嗰度做訪問，所以不如取消咗佢，以後再約個時間啦。求安慰。嬲豬咯，真係。我真都唔知啊！我聽到呢句之後，我硬係覺得咧，佢好似求緊教主安慰咁。你安慰下我啦，我而家俾人鬧，我好慘豬。你快啲同我講，唔好啦，你哋接受訪問啦，你哋洗底啦。最慘就係咩咧？阿教主真係唔安慰不特止啊，仲話本身你嚟我都唔會鬧你，你唔嚟我真係開宗明義嚟鬧你。阿湯渣大狀，你點從政㗎你？俾人講兩句啫嘛，就喺度。因為佢從豬啫嘛。係咁，佢俾人講兩句就咁樣款，仲話以後想喺葉劉嗰度做嘢，想做咩律政司司馬。阿袁國馬俾人鬧到成隻豬咁樣都要繼續做啦，都唔可以出聲。唔緊要啦，阿奶媽會呵翻佢噶啦。奶媽係咩啊？即係如果係玩開 game 嘅都知，奶媽啲奶係有回復 HP 功能噶嘛。HP 啊，湯渣豬。所以我真係覺得阿胡鬚佢今次冇落場跑係好事嚟嘅。因為你知啦，阿胡官就喺榕樹頭讀法律噶嘛。雖然我都唔知隻馬讀法律嚟做乜嘢。竟然阿奶媽呢隻馬咧，竟然話阿胡官唔識法律啊！即係馬場嘅第22條嘅規則裏面咧，阿奶媽咧就好堅決咧，就話賽馬咧呢啲規則咧要係由馬會高層自己定嘅。但係咧，阿胡官呢隻法律馬咧就喺度話唔係喎，佢話嗰個馬場嘅規則講到明㗎啦，佢話我哋自己定自己嘅規矩喎，我哋可以自己定自己嘅法律。之後阿奶媽咧就串阿胡官就話你都唔識法律嘅。
就係咁咯。唔係喎，倒翻轉頭諗，阿奶媽又講得啱喎。因為你事實上點解呢話就話俾你自己定啫，實際上咪又係馬會高層頂，你覺得自己真係定到咩？咁啊係咪係咯，即係阿馬會高層中中意就落嚟，識下呢個跑馬法，中意又彈翻上去，隔岸觀火一下。哎呀，你哋以為你哋啲馬可以好自由啊？Oh no，too bad，唔係咯。你淨係開喺呢個馬場咪係跑，冇咯，諗住同埋啊，跑出去。你哋之後可能喺奶水中暢泳嘅啫，大家學定游水嘅啫，游奶啊！喺臨結束之前，魔鬼有啲嘢想分享啊。話說咧，我參加咗個換書計劃，咁就將自己可能某部分想 share 出去嘅書就寄去某個地址咁啦。嗰個地址喺台灣嘅，於是但我寄唔到喎，原來順豐快遞係唔俾寄書嘅喎。黐線，而家越嚟越嚴，原來唔俾寄書，以前跟住我翻到屋企啦，就同我呢個阿魔鬼媽媽講，阿魔鬼媽媽，原來順豐唔俾寄書，我而家先知，搞到好麻煩，而家點算呢？唔知平郵可唔可以寄，但係平郵其實貴過順豐。跟住呢，你估下魔鬼媽媽點答？都唔會咁。你實係銅鑼灣嗰個事件啦，搞到你哋書都冇得寄啦，仲唔係銅鑼灣事件嗰堆人搞出嚟嘅？嚇？唔關事，你寄去咩？你咪寄翻大陸寄台灣啊嘛。跟住我下佢。未統一嘅，嗱，小心講嘢。唔知啊，小心講嘢。跟住咧，我就話嚇，但係我寄去台灣啫喎。跟住佢話咩關事㗎啦？台灣中國一部分嘅嚟㗎嘛。你而家寄書啊，佢恐防你唔知寄咩禁書過去啊，梗係唔俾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可能係版權嘅問題，所以唔俾佢驚啲書係侵犯版權，跟住佢可能海關徹查佢就賴他，所以唔俾咯。我冇諗過，我估唔到阿魔鬼媽媽一句就頂過嚟，鬼叫銅鑼灣嗰邊人搞屎棍咩？即係我又唔可以講話阿魔鬼媽媽係港豬嘅，但係雖然我都覺得個豬真係有啲過分。如果去到如果去到呢一步，你覺得係因為有啲人佢哋係想將一啲可能某部分嘅人佢哋接收唔到某啲資訊，而嗰啲資訊其實佢哋好應該或者佢哋係有權利知道嘅，佢只不過係將呢啲資訊發出去，咁就視為一個即係唔好嘅事，又或者會覺得係個女街坊嘅事。咁我真係好想大家諗清楚，你哋嘅自由只會越嚟越低。當你認同即係銅鑼灣事件嗰啲寄書嘅人，佢哋係有問題，佢哋係攞屎上身，自己攞嚟衰嘅時候，咁你哋諗下，你哋之後嘅自由係可以差到咩地步？或者你哋收到嘅資訊，甚至你哋所睇嘅報道，你哋所睇嘅資訊之後會假到咩地步？就真係自己諗下。嗱，我嚴正聲明啊，我哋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口交部咧，就係好強烈譴責你啱啱頭先嘅言辭啊！即係我哋中國嘅憲法咧，係寫明有言論同埋出版嘅自由㗎。係啊，唔係講緊中國啊？唔係啊？唔係，但係我頭先覺得你影射緊啲係啫，我講緊我哋地獄裏邊嘅事啫嘛。我哋地獄都有個地方叫做銅鑼灣嘅。但係都係要強烈譴責你㗎啦。對唔住，我冇講清楚，係即係你知唔知我哋啊？我哋點啊？人間疾苦，令到幾億人口脫貧啊！你哋做唔做到啊？我哋令到幾億個冇得上天堂嘅人能夠落地獄啊！你做唔做到啊？天堂唔收嗰啲人，我哋收啊！你做唔做到啊？簡直難民營添，我哋呢度地獄都入唔到嗰啲人，就會入我哋呢度噶啦。我哋呢度叫地獄鬼國。好，唔講啦，我哋到呢度啦。拜拜，下一集拜拜，下一集再見，拜拜。